今集會帶大家去羅湖新開嘅商場，一齊睇下入邊有咩開咗，再食咗個潮汕牛肉打邊爐。想知有冇福，就要睇晒今條片啦。鍾意睇我哋去唔同地方食好嘢或者服嘢，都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仲有記得要開啟埋小鈴鐺，咁就唔會錯過我哋嘅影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食食。最近羅湖開咗個新商場，喺羅湖關口出嚟，車都唔使搭，就有個新商場可以行下。就去睇一睇有咩行先。新開嘅茂業天地就喺香格里拉酒店對面，大家可以由地面或者地下街行過嚟呢度之後，再過個馬路就到啦。我哋週末中午嚟到，見到人流都唔算好多。商場無論係門口定入面，都有一大堆人問你按唔按摩。地下呢層可能係最多商店嘅一層，有賣電話嘅，有糖水鋪，有賣戶外用品嘅，跟住我哋再上多一層睇下，呢層有幾間做美容美髮嘅，有間夾公仔嘅，但其實有好多商店都未開，就帶大家睇下嚟緊呢度有咩餐廳會開啦。呢間客滿樓，睇嚟係飲茶嘅。呢間應該係食壽司嘅，有做洗面嘅，呢啲玩彈珠嘅，好似都幾多人鍾意玩。呢間江魚兒酸菜魚，魚家王呢度都有分店。嚟香商應該係食湘菜嘅。上到商場最上面嗰層有間食海鮮嘅，應該又係逐碟拎逐碟計錢嘅。唔知有冇朋友試過呢間好唔好食呢？呢度有間串燒，但未開嘅。呢間係椰子雞火鍋，有間聖豐城，嚟緊會開呢間京莊同鍋散。好夾來食乳鴿嘅專門店，而我哋就揀咗呢間合悅真牛潮汕牛肉火鍋嚟食晚餐啦。門口寫住牛肉3小時內送達門店，見佢掛住啲牛肉好似都幾靚，就決定入去試一試佢啦。呢度睇落都幾乾淨舒服嘅，服務員仲會幫你用熱水洗埋碗碟。我哋叫咗個28蚊嘅芫茜皮蛋湯底，就咁農夫山泉清水湯底都要20蚊，叫呢一個湯底就好似抵少少。我哋今餐全部都係單點嘅。首先就講下三花牛展肉40蚊同埋匙餅肉38蚊。不過喺剪片呢一刻，先發覺原來我哋落單嘅係匙餅，但上台嘅就寫住係匙仁。呢兩款瘦肉部位一齊講，因為佢哋有個共通點，就係冇乜牛肉味。三花只貴2蚊，食落口感就係多咗條筋位，但塊肉都真係幾瘦，雖然食落唔韌，但就唔算特別出色啦。至於呢個匙仁，同樣都係偏瘦嘅，食落去又係冇乜味，需要點多啲豉油先至夠味。如果係鍾意食濃郁牛尾或者追求入口融化感覺嘅朋友，呢兩款就可能唔係你杯茶。
頂級吊龍肉42蚊。呢一碟吊龍肉可以話係全晚嘅亮點，雖然個名係頂級，有少少誇張，但以呢個價錢嚟講，質素都算唔錯。佢嘅賣點在於肉質腍滑，脂肪分佈幾均勻，所以食落口唔會韌。佢個牛味會濃過之前兩款肉，吊龍有肥油滋潤，無論係淥到佢啱啱好熟，定係淥耐少少，都依然保持到滑嫩。呢碟真係算幾好。新鮮牛舌38蚊，佢切嘅厚度適中，唔會太薄，冇口感，亦都唔會太厚難咬。淥熟之後，食落真係好滑，而且非常之彈牙，咬落去有種爽脆嘅感覺，同平時食開嘅冰鮮牛舌完全係兩回事。牛舌本身嘅味道好香，唔需要點任何醬汁，就已經好好味。38蚊嚟講，呢個新鮮牛舌絕對有驚喜。新鮮手工生牛丸4粒18蚊，牛丸咬開入邊有啲炸蒜味，呢個配搭係幾香口嘅。呢個牛丸算可以嘅，但係就唔好期待佢又彈牙又濃牛肉味啦。牛雜拼盤36蚊，至於牛雜拼盤就真係抵食，36蚊可以試到5款唔同部位。牛肺夠香，邊位爽脆，牛膀味道濃郁，牛肚好腍好滑，一啲都唔韌。牛腸好香唔韌，冇臭味。牛筋亦都非常之軟腍，入口即化。成個拼盤處理得好乾淨，冇異味，每一款都有自己嘅口感同風味。呢個牛雜拼盤一定要試。我哋仲叫咗幾款蔬菜都係正常發揮啦。海帶苗一份9個9，都幾新鮮爽脆嘅。鐵棍淮山15蚊，皇帝菜18蚊，最尾再加咗一份果條9蚊。少少總結下今餐啦，餐廳環境都坐得幾舒服，服務員都幾好。牛肉就要揀啲肥啲嘅部位嚟食啦。如果大家離開附近都可以一試嘅，但如果要特登嚟就唔使啦。呵呵。講一講今餐一共食咗幾多錢啦？我哋叫咗芫茜皮蛋湯底28蚊，頂級吊龍肉42蚊，三花牛展肉40蚊，時餅肉38蚊，新鮮牛舌38蚊，新鮮手工生牛丸4粒18蚊，牛雜拼盤36蚊，海帶苗9個9，鐵棍淮山15蚊，皇帝菜18蚊，果條9蚊，連埋茶位費，2個人食咗304蚊。而家佢哋新店做緊優惠，用40蚊就可以買到100蚊券，優惠唔知做到幾時，有興趣就自己去大眾點評度研究下啦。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大家記得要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真係好多謝你睇到嚟呢度，小明仲有其他影片㗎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分享啊！